So the following section we will change to Cantonese. So for those who can only understand English, so please put on your SI。咁啊，好多謝大家今日下晝嚟到我哋呢個現場啦。咁啊，頭先阿 Step 都講咗好多關於大家嚟之前，其實都填咗好多嘅問題啦。咁啊，睇嚟大家都本身係帶住好多問號。MEL 究竟係啲乜嘢啦？或者甚至乎究竟點樣可以帶到翻去自己機構嘅時候係用得着？我諗大家帶咗好多問題嚟到呢個現場嘅。咁啊，其實今日呢，我哋幾位都坦白講，時間好有限，未必真係可以全部都解決到嘅。咁但係可能都想俾大家有少少嘅基本概念啦，或者有一啲實戰上面可能我哋遇到過嘅經驗，或者就做特別我哋今日有幾個角色啊嘛，係咪？我哋有 consultant 啦，有 funder 啦，亦都有一啲嘅 SPO 喺度啦。咁大家其實喺做 MEL 嘅時候，其實通常會遇到啲乜嘢，或者可能大家更加 concern 嘅就係 funder 其實個 expectation 嗰個期望喺邊度呢？好多岌頭啦，見到。即係我諗呢個大家都係喺做嘅時候成日都會面對嘅問題。咁我諗今日其實呢個環節就係想俾大家多少少嘅認知啦，或者交流啦。咁稍後其實都會有啲 Q&A 嘅時間。咁所以大家記住把握我哋嘅 Q&A 嘅時間。頭先睇翻嗰個流程，其實我哋今日唔係好多時間 Q&A 嘅啫。咁所以如果有嘅話呢，一放開個時間出嚟嘅，大家即刻舉手啦。如果唔係嘅話，你條問題可能就剔唔到㗎啦。喺我開始之前，其實我想問下大家嘅講 MEL， 其實大家掌唔掌握 MEL 其實係指緊啲乜嘢㗎？即係除咗個3粒字啦，我哋成日都講係啦。我相信不如調翻轉再問嚟之前嘅係咪大家都知道 MEL 呢個字先？有啲都唔知嘅，我見到有啲可能係啦，即係可能都係好好奇，究竟我哋成日坊間講呢個字嘅時候係講緊啲乜嘢呢？又同我哋以往做開嘅會唔會有啲咩分別呢？甚至乎可能我諗，不如好快咁樣一個 snapshot 就係有幾多人填 proposal 寫 proposal 嘅時候俾人問 MEL 㗎？有冇啊？如果有舉手啊，舉高啲啊！啊，都係啦，即係見到原來大家都開始面對緊呢個問題啦。咁所以今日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環節，俾大家去嘗試去聽多少少啫，係啦。咁或者我都開始頭先介紹咗3位嘉賓啦，咁我就唔再介紹，咁我開始去我哋個討論環節，係啦。咁頭先我開咗引子啦，咩叫 MEL？ 咁既然雖然我都係做 MEL 嘅啫，咁但係我哋有另一位 speaker，Kenny 都係做 MEL 嘅，不如由 Kenny 去講下其實 MEL 又係啲咩嚟嘅咧？好快幫我哋唔知嘅朋友都俾佢哋有個概念先。好MEL stands for Monitoring, Evaluation, Learning 啦，係咪？可能我 before 即係入去每一個即係呢個character 之前，我哋可以講一講我哋今日點個題先啦。即係我哋今日話我哋係會做呢個 from assumption to 呢個 evidence 啊嘛。首先有樣嘢咧，即係我哋大家都會做嘅就係我哋會想去uncover 大家組織嘅一啲 assumption 啦。咁好多時候我哋聽到 assumption 可能會覺得係唔好嘅，係嘛？即係我哋好似估下咁樣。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mistake 嚟嘅，即係其實 assumption 都可以係 helpful 噶嘛。咁 in fact 好多時候我哋做scientific discovery 嘅時候，都一定要有 come up with 一啲 hypothesis， 之後去 test 嗰啲 hypothesis 去試嗰啲 assumption 嘅。咁所以其實 assumption 本身都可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其實 MEL 即係我哋今日嘅題目就係我哋點樣去由 assumption 變做呢一個嘅 evidence 啊。咁其實 MEL 應該我如果好籠統咁講就係呢個過程啦，係嘛？咁用啲咩方法咧？咁首先當然就係第一個就係 monitoring 啦。咁我哋每一個 NGO 去做一啲事情嘅時候咧，咁都一定有 pledge 咗話我哋要做一啲嘅 action 嘅。咁呢啲 action 咧都係要 deliver 嘅，好緊要嘅。咁呢個係 monitoring。但係我哋 deliver 完 action 之後，都唔代表一定會有 impact 噶嘛。咁究竟action 完去唔去到個 impact 嗰度咧？咁呢個我即係籠統咁講啦，就係 evaluation 啦。evaluation 亦都分做2種啦，即係有 formative 嘅 evaluation。咁 mainly 咧可以解釋做就係 for learning 啦。咁亦都有 summative 嘅 evaluation，或者係我哋成日都聽到嘅impact measurement 啦咁樣。咁我自己會覺得啦 ，learning 應該係 embed 咗喺呢2件事嘅一個過程啦，同埋一個思維嚟嘅。咁就係我哋做呢件事係我哋想去交數啊嚇，定係我哋究竟係想去真係學到同埋去改善到自己嘅 program 咧咁樣。咁我覺得 MEL 就係一個咁樣嘅概念啦。咁我都停一停先，睇下大家有冇補充啦。係啦，其實都阿 Kenny 講好好，就係其實我哋成個過程咧都係做緊實驗嘅。咁但係佢做緊實驗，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如果我哋去做一個新嘅項目嘅時候咧，其實所有嘅效果咧
都係想佢發生嘅啫。其實我哋唔知會唔會發生嘅。有陣時可能呢係真係唔達我哋預期嘅效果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又唔去量度下嘅時候，又唔去跟蹤嘅時候，我哋又點知其實做唔做得成功呢？其實我諗大家喺做 mail 嘅時候係要去理解呢一個嘅角度。我知大家好多時候都會俾唔同嘅 funder 去，我講俗啲就係捽大家去做呢樣嘢啦。大家好似即係為咗加呢個元素而寫落去啦。咁但係其實究竟mail 係咪淨係停留咗，只係做一個叫做 impact measurement， 甚至乎 impact assessment 咁就完結咗呢？我諗其實今日呢一個嘅 section 其實都好想即係俾翻大家一個概念，就係 mail 其實係一個俾大家去驗證自己做嘅嘢係咪 on the right track 嘅一個過程嚟嘅，係啦。即係 learning 嗰 part 頭先都講咗好多，就係平時可能大家比較少去做嘅嘢。咁但係如果大家再做多少少 learning 嘅時候點做呢？咁啊特別可能其實如果我哋又睇下 funder 嗰邊，其實要點樣睇 MEL 呢？其實究竟佢哋係咪真係覺得只係純粹 set a proposal 就完咗？定係其實佢哋本身都對 MEL 係有啲期望喺度嘅呢？咁我不如問下 Irene。咁我都即係唔能夠代表所有 foundations， 我只可以講咧，我都好有限啊，我自己嘅學習。咁我自己都係做 NGO 即係出身嘅，如果認識我嘅朋友仔啦。咁我細時都喺大陸跑啦，咁大個又都去東南亞跑啦，亦都喺香港跑過。咁都係呢10幾年喺本地啦，一啲公營或者私營嘅 foundation 有做。咁有段短時間都係一啲歐洲基金，我自己純粹係從我真係呢10幾年嘅觀察咧去講嘅啫。咁我自己覺得咧，好老實講咧，唔同嘅 foundations 咧，唔同嘅基金會啦，或者資助方咧，其實佢對於 mail 真係有唔同嘅要求或者睇法嘅。咁的確咧係有啲係交功課嘅，即係我都好坦白講，交功課意思係可能佢都係有機構自己嘅要求啊。即係可能點解要做到咁咩啊？咁樣即係咁要求咁高，因為佢機構要求到呢一個水平咯。咁我哋唔同嘅 foundation 咧，我自己感覺，尤其是本地咧，其實唔係個個都一樣嘅。所以我諗咧，作為 NGO 嘅 worker 啦，或者受資助方，有時係面對呢個問題，呢個人咧又咁樣要求，嗰個人又咁樣，哇！如果你哋 co-funding又仲麻煩，咁你哋要搞掂。咁我估係呢個位度咧，我係觀察到有張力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一般嚟講咧，其實基金會係好想知道咧，佢付出嘅資金係咪如所有人期望咧得到嗰個結果或者產出啦，我哋叫 output 啦，同埋果效，即係個 outcomes。咁呢個係最簡單我去理解嘅。咁對於唔同嘅解讀咧，有啲人對於個果效要求高，佢好想知某啲嘢，咁佢選取一個唔同嘅方法去量度。咁好多時量度，我就比較實務啲嘅。大家有幾多老實有幾多錢同時間先？同埋呢樣嘢係咪真係要咁高規格去量度？大家係咪覺得要去咁樣做先做到再後面一陣嘅果效？譬如我舉個例子，如果你係做政策倡導嘅轉變，咁你真係要睇下個受眾、政府或者官員佢睇緊啲乜嘢資料咯。咁可能嗰個力度就會唔同咯。所以我自己嘅團隊咧喺紮線咧，我哋比較多係講每一個項目，我哋都係有唔同嘅要求嘅，即係呢個係我哋自己內部嘅一個指引，俾翻我哋自己團隊咯。咁所以如果你同我哋夾過，你都知嘅，我哋係好多時間一齊商量嘅。咁我哋係好相信係嗰個所謂嘅學習咧，係要大家牽涉在內嘅項目嘅人士啦，同或者機構咧，一定要都好認同咯。如果唔係就好棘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少少分享。我想追問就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M&E 就做好多啦，即係大家平時都做開 project 都基本上 daily operation 就係 M&E， 甚至乎多數都只係 M 啦。咁但係 L 嗰 part learning 嘅時候，其實你又覺得as a funder 有冇啲即係可能就算係你自己本人啦，或者你所認知咧，其實喺 funder 角度 learning 其實係想見到啲乜嘢咧？其實我諗 learning 咧有起碼2-3個層次嘅。我諗第一種嘅 learning 就係佢都好想學下咧，我哋而家呢一種嘅變革理論啊，我哋所謂即係 theory of change 咧，究竟係咪準確？咁所以咧喺個過程度去監察啦、評估同埋去整理嗰個所謂學習咧，係真係會直接講到個答案嘅。咁因為唔準確咪調整咯，即係如果可以嘅話啦，調整。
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咧，我估另一種層次咧，喺我哋而家擇善都即係 learning 我哋自己就係、我哋呢2年咧，而家發覺咧係批項目之前咧就要搞嗰個 mail 啦。意思係咩咧？我哋試過有幾次咧，都係好坦白，自己團隊覺得我哋拿住人哋嗰個建議書咧，真係集我哋幾廿年嘅經驗同埋知識咧，有啲嘢唔係好肯定。即係對於呢個 theory of change 變革理論唔係好肯定，所以咧我哋係問即係機構嘅老闆啦，攞咗少少資源咧，係喺批款之前，我哋做咗少少叫做我哋叫 expert advice 嘅 collection， 即係話我哋揾咗啲相關嘅人士咧，就走去俾啲意見，就住好具體嘅問題。咁我哋綜合咗之後咧，其實我哋係要學習嘅，即係我哋係用咗少少錢去叫人哋教我哋一啲嘢，然後我哋再一齊論睇下嗰個變革理論本身咧，喺批款之前有冇嘢要調整啊？咁就唔係批咗款之後喺監察做緊嘅時候調整，就係反而批款之前咧，我哋已經調整，然後再最後即係整理嗰個總結嘅建議書，然後先再做。咁我哋發覺呢一個咧，可能係更加將個學習嘅階段褪前咗咯。咁呢個我反而覺得喺香港係少用呢種方法嘅。其實呢種方法唔新嘅。我發覺喺歐洲一啲基金會咧，其實佢哋有少少資源咧，佢哋內部都會咁樣做嘅。咁香港都有啲基金會係其實我知道佢哋有資源咁樣做嘅。咁我覺得呢個位都可以大家探索下嘅。有時未必真係需要真金白銀用好多錢，但係要花一啲時間同埋大家去理解咯。好，唔該 Irene。我哋一翻轉頭再講多少少呢部分。我哋又去問下另一邊，喂，真係落手做嘅 practitioner 啦 ，SVO 嘅朋友，Louis，你聽咗兩位頭先一啲引子啦，你自己機構或者你經歷入邊，你覺得 MEL 其實係啲乜嘢，或者甚至乎會唔會其實你覺得係做唔做到呢 ？OK，我係 Louis 啟勵父親會 Kelly Support Group。頭先聽到 Irene 講咧，其實我同 Irene 都合作過之前。咁頭先聽佢分享嘅時候，我諗大家都想揾到 Irene 啲咁嘅 funder 就好正啦咁。咁但係我又想，我就會諗，究竟個機構準備好未啊？即係我哋話我哋都係差唔多100% 係靠唔同嘅 funder 嘅 support 啦，我哋自己嘅 program。咁亦都面對唔同嘅 funder 啦。咁有啲 funder 咧就話，佢淨係睇個數目嘅啫，佢都唔好理個 impact 嘅。咁其實又容易做喎，你交個數咪得咯，係嘛？係嘛？某程度上又唔係差嘅喎，你交到咪得咯咁。咁但係有啲 funder 就我哋傾咗好耐先至，即係之前個機構同 Irene 合作過，都傾咗幾次，講下其實你想做乜嘢咧咁。咁其實我會問下自己啦，個 team 準備好未咧？咁淨係交數就比較容易啊，我叫做 OK。但係當我哋揾到啲好好嘅 funder 想同你一齊成長咧，咁其實我哋要擁有啲咩能力先至準備好咧？所以唔係個個都食得起咯，我感覺唔係個個食得起，亦都我哋要諗。咁我會諗下我 team，我嚟咗 Kelly 大概1年到啦。咁頭嗰幾個月咧，用好多力咧，希望個 team 好知道成個機構做乜嘢。淨係講我哋嘅 mission 咧，都傾咗好耐。淨係講一隻字 empower 都傾咗好耐。咁原因係咩咧？原因係我哋好多 project 啦，有啲 project 啦，唔好講好多 project， 有啲 project 啦。如果同事淨係 focus on 每個 project 或者每個 program 當刻嗰個 KPI 啦，或者某啲 measurement 啦，一定會好 loss 嘅。做下就跑數㗎。咁我會好希望就係其實所以頭先講 mail 其實對我嚟講有唔同嘅層次啦。第一個層次都係 project base 嘅。project base 其實係要 review 㗎，其實係要 eval 嚟㗎嘛。不過大家好忙啫。咁更加重要就我想個 team 十升啲喎，十升啲就係拜你做緊唔同嘅 project， 究竟你一路嘅 learning 係咩咧？咁可能係 project base， 再引申啲就係其實成個機構同時做咗唔同嘅嘢。M 其實都要啦，我哋 internal 都會有啦 ，project 會有啦 ，L 會有啦，E 會有啦。Learning 咧，我覺得係個 culture 嚟。咁點樣 build 咧？咁好多呢度好多同工都好叻啦。咁我自己睇就係、首先我係咪好 learning 先啦？
或者成個 management team 或者成個機構係咪好鼓勵去學習？咁而其中一個位就係我哋嚟緊啦，亦都嗰啲所有活動都會好 focus on 一個 flow， 好似 MEL 咁嘅就係你學完嘢，你係咪要去做啊？有好多機會俾年輕人去做一啲嘢 ，and then 要 facilitate 佢哋 learning 喎。咁呢個係一個 learning cycle 咯，叫做 OK。呢個 learning cycle 其實我覺得係整體咯，所以 MEL 同我講，我覺得好似好神奇，好似好新嘅嘢，但係翻轉頭其實對我嚟講係成個機構唔同嘅同事喺唔同嘅崗位，究竟佢知唔知做緊乜，同埋係要花一啲時間去做 learning 同埋即係其實對我嚟講係 learning facilitation 嚟。咁呢個 cycle 一路係咁行咧，咁我就會同事幫我寫一個 proposal 去揾 funder 傾嘅時候，其實佢理解晒。所有我哋嘅 program 都係喺我哋嘅 mission 出發，亦都係 adopt 緊一個 experiential learning 嘅一個 cycle， 而且係 MEL 咧，其實就唔會好困難咯。我覺得對我嚟講就係。我就咁聽落去呢，其實都係問翻個問題，就係我哋做緊嘅嘢係咪都同初心一樣啦？即係我哋做每一個活動、每一個項目嘅時候，其實都係有啲目標係想達到。咁但係會唔會就係平時我哋就係跑於即係頭先講跑數啊呢啲情況，就令到我哋好容易 lost track， 甚至乎可能有時候會唔會可能唔同funder嘅期望，令到大家都可能走散咗啊？咁即係其實 MEL 可能都係一個工具去幫你個機構去 keep 住係啱嘅方向繼續行，因為你中間你會有 evaluation 有 learning， 去每一次睇其實係咪做得好。咁但係我哋成日都講 MEL 嘅時候，都好似喂點入手啊？喂，其實件事係咪下下都要揾專家、揾學院、揾 professor 做啊？咁我諗呢個問號，大家應該其實呢幾年都會成日都存在嘅，即係咪真係下下都一定要external 咧？咁頭先阿 Louis 都講緊啦，喂，其實個同事條 team 係咪都 ready 去做咧？我又想翻去 Kenny 度啦。咁 Kenny 就係喂，其實你都接觸好多唔同嘅客人或者機構啦。你嘅觀察就係其實而家香港大部分嘅機構係咪都 ready？ 同埋其實如果唔 ready 又好，或者就算 ready， 但係佢哋通常會最大嗰個困難或者個痛點又會喺邊度？點解好似成日都講 MEL 好似洪水猛獸咁呢？我覺得可能即係直接啲回答個問題，我覺得就係唔需要一定有專家先做到嘅，係嘛？咁而我見到好多機構咧，其實佢哋遇到比較大嘅問題咧，反而係佢哋 again 好似我哋今日個主題咁樣啦，其實冇將佢哋嘅 assumption 去好好咁講出嚟。咁而咧好多時候其實佢哋係喺個腦入邊係有呢樣嘢嘅，純粹係佢哋冇一個機會去寫翻出嚟啫咁樣。咁而我覺得例如話你頭先講 specifically 即係係咪要請大學啊？咁我哋大家可能都聽到好多關於RCT 啦，即係或者呢個叫randomized control trial 啦嘅一啲嘅討論啦，係咪？咁呢個會係其中一個 fact finding 嘅一個方法嚟嘅。咁但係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回想翻我哋自己即係普通生活期間即係遇到嘅一啲問題或者一啲疑惑，咁我哋其實都唔係永遠都一定要整一個 experiment 去先揾到個答案噶嘛。咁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係可以去 rely 翻 on 我哋 both 係我哋自己即係同事前線嘅一啲observation 啦，係咪？或者係一啲common sense 係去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嘅咁樣。咁可能我舉個簡單例子啊。咁例如話我係即係而家都係幫緊一間NGO 啦 ，Resolve Foundation， 今日都有應該有Katrina 喺度啦嚇。咁佢哋有個 program 就叫 Stand By Me 啦。咁 basically 就係佢哋想去利用一啲嘅學校嘅一啲 program 咧，去令到啲學校變得更加 inclusive。咁就無論係可能係種族共融啊、性別共融啊方面咧，都可以做得更加好咁樣。咁其實我哋好直覺地就會覺得咁啊做個講座，即係可能做一啲教佢哋啲知識，咁自然就會去令到佢 inclusive 啲㗎啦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諗嘅第一層啦。咁但係第二層就可能係唔係喎？其實中間有好多事情要發生，先至可以令到佢最後有達到嗰個 impact 嘅喎。咁而呢一啲嘅發生嘅事情咧，其實都喺大家嘅腦入邊嘅。咁所以我哋嘅做法就係要首先即係 gather 翻大家入嚟，去再討論下其實
inclusion 要發生需要啲咩嘢啊咁樣。咁有好多人就即係我哋啲同事之間就會 reflect 啦，之後就講話其實我嗰陣時點解咁 care about 呢一個 course 都係因為我識咗一啲可能唔同種族嘅朋友喎，咁或者可能係我有某一個 theory 我係聽完之後咧有好大身同感受喎咁樣。咁我哋就即係會用呢個方法咧去 flash out 翻，其實你每一個步驟要發生 exactly 啲咩事先至會令到最後個學校會 inclusive 啲咧。首先你聽完個講座之後，同學都唔記得啦，係咪？咁你記得就已經係一個 assumption 啦，係咪？你記得完之後，仲要可以改變到佢哋個behaviour 第二個諗法啦。之後改變完 behaviour 之後，原來佢哋咧係要去真係可以 reach out 到識到啲新嘅朋友喎，佢哋 care about 佢哋嘅朋友，咁又係另外一個 assumption 啦咁樣。咁其實每一樣嘢都唔係話專家先做到啊，其實大家都做到，純粹係要有嗰個時間同埋空間去諗呢件事咯，我覺得。你會唔會同意頭先你講嘅嘢，其實都係將佢哋過去經驗去重新做一個 evaluation and learning，即係唔係 M 啦？你會唔會覺得都係咁嘅過程咧？係絕對係嘅啫。其實我覺得反而好多時候而家好多嘅坊間或者我哋啲社福界覺得呢件事係洪水猛獸咧，就係唔夠膽相信自己嘅一啲 experience 啊！但係其實大家喺呢一度即係喺呢個社福界做咗咁耐，亦都係對住你嘅participant 咁耐，你嘅service user 咁耐，其實反而你應該先係最認識佢哋嘅需要嘅。咁我覺得反而係要 highlight 翻其實你嘅嗰啲 intuitive 嘅諗法，好可能就係真係個答案所在咯。好，我又翻返去 Irene 度啦。咁頭先我哋都聽咗喺一個 external 嘅角度啦，一個 SPO 嘅角度啦。咁但係 Funder 啦，即係頭先聽咗好多唔同嘅方法，有好多嘅唔同 level of evidence 啦。其實 Funder 係唔係都 OK 呢套啊？定係有一啲特定嘅期望，其實想真係啲 grantee 係要做得到呢？因為其實佢哋下一個步驟就係話要 set assumption 啊，寫嗰啲啊嘛。咁究竟佢哋應該點樣寫，或者寫到一個咩 level？你覺得先係收貨呢？都幾難答㗎喎嚇，因為我估咧真係唔同嘅基金會、唔同嘅崗位咧，其實嗰個要求都唔同嘅。即係譬如我舉一個最簡單例子啦，我哋即係弊機構都有捐助海外嘅救災項目嘅。如果喺救災嘅時候，我自己細個都做救災。如果你喺前線咧做過，後方有做過嘅時候，你知救災咧真係好趕。所以咧喺救災項目咧，大家望住嘅結果同埋果效嘅要求，係一定同一個你係想做政策倡議嘅嗰種項目咧，個 M&E 嗰個設計啦、投入嘅資源一定好唔同嘅。我唔係話救災唔需要 mail， 佢都有 mail 嘅，但係佢 mail 可能係即係講最簡單例子，佢派得夠唔夠快，到唔到戶，諸如此類。有冇人有即係真係即係冇派得好咁，即係其實佢係有嘅。但係你明我意思嗬？即係唔同嘅項目咧，我自己觀察應該每一間基金會都係嘅，因為正常嘅基金會應該係唔同嘅項目，其實佢個要求係有所差異，但係個總意個原則應該都係一樣，就係我剛才頭先講可能最開初啦，即係好似提差嘅行家都講，搞清楚其實想做乜，嗰個乜真係要講得好白，就唔好有誤會。咁跟住我估其他嘢就容易去梳理。咁好多時候即係我好同意大家所講係資源問題。你唔同嘅資源規模嘅大細，我覺得係應該有所唔同嘅。有啲即係我成日都講阿媽係女人嗰啲嘢，係咪真係要做咁貴嘅mail 咧？呢個係值得大家有一個問號嘅。有啲嘢真係要去認真去了解、研究深入嘅，可能另一個角度或者你要用好多個方法去研究同一樣嘢都唔出奇嘅。即係我自己覺得係用一個實務彈性嘅方法去處理係最理想嘅。咁當然我都明白嘅，我都做過即係前線嘅 worker， 其實真係好睇資助方自身有要求。我自己都好想強調咧，大家都要明白喺基金會工作都係員工，佢自己嘅睇法未必等於機構嘅睇法嘅。呢個我都可以好坦白講。我諗我老闆們都唔介意我喺呢度分享。呢個係好實際嘅，即係老闆嘅要求係咪同個同事要求一致咧？有時未必係。呢個大家要有呢一種包容咯。咁我就係覺得，如果真係真心分享係呢一樣，大家要有個理解。有啲嘢可能係都有少少礙於機構嘅角度咧，係要做。咁但係就喺呢個位度，可唔可以大家取一個平衡咧？如果真係機構要做嘅，可唔可以要求機構出多啲資源咧？我覺得呢個位係可以傾嘅，或者應該要去好老實去傾，唔應該
好委屈咁樣逼住要做某一樣你大家覺得都唔同意嘅嘢咯。即係阿 Rain 都帶出咗好重要一點，就係原來 MEL 係有啲資源係可能要同啲 funder 都要 bargain 嘅喎。即係原來有啲位置係佢雖然叫你做啫，但係佢唔俾資源，你又點做呢？原來呢個位置原來唔係只係一個弱勢嘅角度去做嘅喎。原來其實係有啲嘢係原來金主你話要我呢樣嘢，但係又唔俾錢我做，我點做呢？原來中間過程係有得嘢要真係溝通嘅，即係唔係單向就係一個 instruction 一個指示落嚟就要咁做嘅。咁去到 Louis，我哋要準備佢哋下一個環節啦，佢哋要做 set assumption 啦。即係聽完咁多之後，其實你如果覺得佢哋要去寫佢哋 assumption 或者即係甚至乎設計 outcome 嘅話，喺你做咁多次嘅 MEL 入邊，有冇啲心得你係想俾佢哋帶去下一個環節嘅？唔好講心得，因為頭先聽到Ivan 講咧話係喎，咁唔同 funder 要嘅嘢都唔同嘅。咁一方面我哋冇辦法啦，佢俾錢我哋就想做啦。但係諗深一層，我哋即係正我個 team 咧，我係想知道我哋做緊 empowerment。如果佢要啲嘢唔啱傾，我啱最近都 reject 咗一個reject 個分啦，好似好犀利咁啊！其實我哋都冇乜錢嘅，咁啊，但係因為傾得幾次咧，發覺我哋最 core 核心想 empower 嘅嘢，佢唔好明，講極都唔明，咁會有咩事發生咧？就係到後尾就係應該個結果傾下，如果真係攞咗個分翻嚟咧，應該有排拗。第二，我啲同事會做得唔開心。因為因為曾經我都聽過有啲同事會講你淨係跑數咯，因為原來都之前冇打好個底，係打好嗰個 mission 嗰個底。所以你話心得，我諗少少意見對我嚟講就係我要個 team 做緊有意義嘅事，而揾啲啱傾多啲嘅 funder 啦。咁係咪真係好委屈呢？我覺得我做咗好多年 sales 嘅工作啊，by the way啊。咁我覺得從來都係應該係個好 fair 嘅 relationship 先至可以長久。如果我成日自己覺得好委屈啊 ，funder 真係好高高在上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唔健康嘅關係咯。所以我仍然堅持我哋做緊嘢有意思，而過程當中大家係傾啦，傾到大家覺得有即係個 impact 係好嘅。咁呢個係即係我有一少少嘅堅持。我想聽落去就係其實 Louis 帶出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一個健康同 funder 嘅關係。其實 even MEL 呢樣嘢都係其實個過程入邊係大家無論係嗰個嘅勢力嘅平均之餘，其實都一齊係有一個好好嘅互相學習嗰個過程。即係原來 MEL 如果大家其實 align 嗰個諗法嘅時候，其實出嚟嗰個 plan 或者執行嘅時候，其實都會遇到好多問題，因為個過程可能第一件事就係喂，其實係消耗緊同事嘅一啲嘅passion， 一啲嘅熱情，定還是根本上其實成個設計出到嚟根本都唔係對題，唔係做緊機構或者你本身嗰個項目想做嘅嗰個目標呢？咁亦都引申落去就係話，其實如果出嚟嘅效果本身都唔係我哋想見到嘅嘢嘅時候，會唔會連嗰個學習其實都 generate 產生唔到出嚟呢？我諗其實呢個都係喺個過程係無論係 funder 又好，去到機構都好，其實都要有一個好開放同埋一齊去合作，即係將個過程唔係淨係即係批分定咁簡單，而係真係互相去溝通、互相去align 件事，去整合件事嘅時候，係有一個好好嘅溝通嘅關係喺度。係，我交翻時間俾阿 Stat。好，唔該晒 Kairos。Big round of applause for the whole panel.